係一個基本嘅條件，因為我哋成日講嘅運氣啊，即係運行啦，我哋要喐動啦，唔可以齋坐喺度啦。氣流同埋氣味，所以咧清新嘅香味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運氣同埋一個人緣，尤其是嗰啲要人際關係好、要人緣好、要桃花運嘅，更加需要香噴噴啦，係咪先？為咗要令到自己乾乾淨淨、成身香噴噴咧，我覺得採用嚟自日本獅王嘅 Top 洗衣劑，佢全新嘅 Ultra Nano Fresh Tech 咧，入邊咧係有先進嘅納米生物酵素啦，佢可以滲入衣物纖維嘅深處，徹底消除嗰啲隱形嘅身體嘅污垢同埋污漬啦，擁有99.9% 嘅抗病毒同埋抗蟎塵嘅功效喎，好適合咧，就算你曬乾件衫喺個室內咧，都唔會有一種噏味㗎。係咁 Top 洗衣劑咧，仲可以保持衣物嘅顏色，等你件衫成日都好似新嘅一樣，更加持久耐用㗎。Top 確保每次洗滌都清新潔淨，人着得清爽，就自然迎靜接福，衣香迎春啦。